各位同學大家好，呢節呢，我哋會睇 separation 入邊嘅 filtration。咁如果一個普通嘅 filtration 呢，大家好低班都已經學過㗎啦。咁當然啦 apparatus 方面呢，你係需要有 funnel 啦，或者係 filter funnel。然之後有一張嘅 filter paper。咁一般畫嘅時候呢，我哋都用虛線去表達 filter paper 嘅。咁就當然啦，我哋會用一個嘅 conical flask 咧嚟到去接住呢啲 filtrate 嘅。咁而 filtration 個用途呢，主要係 separate 一啲嘅 solid 同埋呢係一隻嘅 liquid。咁呢隻 liquid 當然啦，可以係一隻 pure 嘅 liquid 啦，又或者咧係一個 aqueous solution 都得。咁兩個都可以係我哋要嘅 product 嘅。咁但係咧有一點咧，大家要緊記啦，就係呢個 solid 同埋 liquid 咧一定要係 immiscible， 一定要係 immiscible。即係話咧，大家係唔會互溶喺對方嗰度，咁先至 OK 嘅。咁由於咧 filtration 咧相對地係好慢啦，咁所以咧喺 organic 入邊咧，如果我哋想加速呢個嘅 filtration 嘅話咧，咁我哋咧就會用 suction filtration。suction filtration。咁大家咧要識得畫咧 suction filtration 嘅嗰個圖啦。咁佢最主要咧就係可以增加個 filtration 嘅速度啦。咁就利用翻一個嘅真空泵，咁就可以透過一個壓力嘅 difference 咧嚟到去收集嘅。咁而成個嘅 set up 咧，當然啦，亦都係需要有一個嘅有一個 funnel 啦，有一個嘅conical flask 啦。咁就呢個 conical flask 咧有個特點嘅，就唔係一個普通嘅 conical flask， 而係咧佢喺入邊咧就會有一個嘅喺入邊咧就有一條嘅管。咁呢條管咧就會駁落去個真空泵嗰度。咁而個 funnel 亦都唔係一個普通嘅 funnel 噶啦。咁我哋咧就會叫呢個 funnel 咧就做一個嘅 Buchner funnel。Buchner 咧就唔係一個英文嚟嘅，不過我哋當佢英文咁樣睇啦。Buchner funnel。咁佢係一個咧磁製嘅東西，咁就有一排窿咧喺個底嗰度。咁我哋咧會係加一張圓形嘅 filter paper 落去。咁為咗咧係抽真空啦，咁我哋要將嗰個嘅conical flask 咧嚟到去即係 stopper 咗佢。咁而呢個 conical flask 由於係有條柄啊，所以咧我哋會叫佢做 conical flask with stem， 又或者咧索性叫佢做 Buchner flask。咁兩個都得，咁大家咧就自己決定啦。咁喺呢個柄嗰度咧，我哋會係抽一個嘅真空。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哋要駁落去呢一個 suction pump 嗰度。咁喺課堂入邊咧，我會示範俾大家睇，同埋咧俾大家應用嘅。咁當嗰個 suction pump 開動嘅時候咧，個 gas 咧就會喺度走咗出嚟啦。咁由於呢個 conical flask 咧 with stem 係密封咗嘅，咁所以咧就逼住咧上邊咧就有一個對流，有啲 gas 咧或者有啲 air 咧係咁樣抽入去啦。咁所以咧佢可以咧就加速咗個 filtration 嘅速度。咁如果咧 filtration 完咗啦，咁亦都可以咧透過啲 air 咧就令到佢咧係 dry 佢嘅。所以咧除咗係 speed up嗰個 filtration 嘅速度之外咧，亦都可以用於咧 dry 一啲嘅 solid 嘅。咁大家留意下呢個嘅 suction filtration 啦。拜拜。